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深圳臭臭火鍋。咁呢，我哋睇返個價錢表，咁就分別158蚊、198蚊同埋258蚊嘅。咁3款呢都會有海鮮。咁當然最貴嗰個海鮮會比較靚啲啦。咁呢都係食2個鐘頭嘅。咁我哋今日就揀咗個蟲草花湯底同埋番茄湯底嘅。咁個座位呢都比較寬敞嘅，可以坐足4個人嘅。咁個裝修呢都幾靚嘅。咁好快呢就嚟咗羊肉卷啦，同埋牛肉卷。咁發現到呢個櫃桶原來呢裏邊裝咗啲濕紙巾同埋紙巾嘅。另外右手邊呢有得俾我哋叉電嘅。咁啲蜆就嚟咗啦，同埋聖子。另外呢嗌咗啲蝦嘅。蟹棒啦、墨魚丸，同埋有生蠔，都幾新鮮，幾白淨。咁個位置呢，就係中航城君上 A 區嘅，喺華強路落車。